今次整咗3隻唔同嘅鳥結糖，第一種呢就係呢隻正常嘅啦，第二隻呢就係呢因應朋友需要呢，佢就想話咬得冇咁辛苦，咁就整咗呢隻用切咗薄片嘅杏仁做嘅鳥結糖啦，同埋佢又中意食白朱古力，落咗少少白朱古力落去嘅。另外呢，第三隻呢就係低糖低脂，想整冇咁甜冇咁油，健康少少嘅鳥結糖啦。3款鳥結糖要嘅材料都有少少唔同嘅，我陣間喺整之前呢，都會有3個畫面顯示3種材料嘅份量嘅。呢一隻就係我叫佢做正常嘅份量嘅鳥結糖啦。其實呢就比一般鳥結糖係多好多杏仁。首先呢，將個焗爐用110°C預熱咗先，然之後呢就將啲大粒杏仁呢放入去焗15分鐘。焗杏仁嘅時候呢，記得中間都要反一次鑊。好啦，而家開鑊啦，用細啲嘅火啦，就落咗啲牛油落去，煮溶咗啲牛油去，然之後呢就將棉花糖倒落去，棉花糖等佢慢慢煮，直至佢同牛油融合晒一齊啦。然之後呢就可以落埋啲奶粉落去噶啦。奶粉同啲棉花糖同牛油都融合埋呢，就可以落埋啲杏仁落去啦。呢一款棉花糖呢，就都係少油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再要少啲甜味呢，咁就要用無糖嘅奶粉啦。咁我都落好多杏仁嘅，就係想佢唔好太甜啦。另外就杏仁呢就好香嘅，就比一般嘅鳥結糖係多杏仁嘅。記得要用易潔鑊喎，如果唔係呢，就黐底黐得好緊要噶啦。尤其如果我呢個食譜呢，就係用得少油啲，係黐啲嘅。咁第3款棉花糖係冇油呢，就黐到飛起㗎。其實陣間呢，準備包起啲鳥結糖呢，嗰張牛油紙要預大張啲，同埋呢，最好個面呢灑少少奶粉落去啦，就防黐得緊要啦。煮好咗嘅棉花糖呢，有啲人就中意喺個鑊嗰度撈杏仁啦，有啲人就攞起咗先至㧬啲杏仁入去嘅。咁我就中意喺個鑊度，因為覺得佢熱啲易撈入去啲咯。咁但係就有機會刮花你個易潔鑊咯。喺呢個步驟裡面呢，想整到嗰啲鳥結糖平呢，最重要就係要有一支麵粉棒啦。我呢支棒呢就有粒凸紋嘅，就好碌過冇紋嗰隻咯。咁另外呢，就係麵粉刀幫手壓得平啲咯。壓靚咗個形狀之後呢，你就要攤凍佢先至切咯。我試過呢，用大菜刀，好似而家咁切啦，又試過用細嘅有鋸齒刀仔慢慢鋸佢咯。咁方便就一定係大菜刀啦。咁但係呢，細鋸齒生果刀呢，咁就鋸得嚟靚啲嘅喎。整起咗呢，就係咁樣嘅，咁係好香口啦。嗰啲杏仁一定要烘得夠，如果唔係就冇呢個香味噶啦。個質地方面呢，就係軟身嘅。而家開始整第2款鳥結糖啦。呢一款同另外嗰2款呢，最大嘅分別就係呢，佢係用切咗薄片嘅杏仁做嘅。而點解落白朱古力呢？就係因為食呢個鳥結糖嘅人想加入，咁佢好中意白朱古力，咁我都加咗落去嘅。嗰個做法程序係一樣嘅，首先就烘咗啲杏仁先啦，然之後就落牛油，落完牛油呢，就放白朱古力。白朱古力溶咗之後呢，就加入棉花糖。棉花糖溶晒之後呢，就加奶粉，撈勻咗呢，就加埋啲杏仁片落去。不過呢，其實我就唔係咁主張呢一個即係第2款呢一款鳥結糖嘅，因為呢，呢個杏仁呢薄片呢整出嚟嘅鳥結糖係冇乜杏仁香味嘅，咁亦都唔夠口感啦，咬落去係咬唔到有杏仁嘅。另外呢，嗰啲白朱古力呢整咗落去呢都食唔到有白朱古力味嘅喎，不過有人食到，我就食唔到啦。不過呢，呢一隻呢就好易切嘅喎，同埋係切出嚟靚好多嘅。
如果唔係呢，第三隻切得好辛苦又非常之黐鑊啊黐牛油紙嘅話呢，我係最中意呢係第三隻鳥結糖嘅。食嘅人呢亦都覺得呢第三隻係最好食嘅喎。同埋呢，落牛油呢落得多啦，嗰啲鳥結糖係會黃嘅，咁啊唔靚咯。記得陣間呢，將啲糊呢倒落去個牛油紙之前呢，牛油紙要落少少奶粉墊底先喎。咁同埋要攤凍咗先至打開去切咯。我呢三隻鳥結糖就一定係叫做少油或者係冇油噶啦。咁一般嚟講都係，如果用棉花糖整呢，都落好多油噶。咁會啲顏色黃啦，同埋食落都好油膩噶。咁落得油多呢就好好煮嘅喎，即係好易撈啊，好快溶啊，又唔會煮燶底啊。咁切又好易切咯，但係呢就實在係太唔健康啦。所以我呢三隻呢都係有咁少油得咁少油啦。咁我點解煮第三隻絕對冇油呢？就即係有時都想堅持食少啲油啊嘛，係因為，但係煮得好辛苦嘅，因為真係好黐底。咁權宜之計呢，就整咗第一隻啦。第一隻就係一個平衡啦，有少少油啦，咁又冇咁黐得咁辛苦啦。咁整第二隻就係因為即係食嘅人 request 需要食薄片隻。如果唔係，我係唔會整第二隻嘅。其實呢，我勸大家，如果唔係一定堅持要好似我咁唔食牛油的話呢，就唔好睇第三隻啦。因為整嗰陣呢，搣紙又搣爛晒啦，又落好多奶粉啦，個樣呢切出嚟呢又唔係好靚啦。咁但係呢，味道係真係唔差嘅。咁你哋中意啊，整第三隻啦。如果唔怕後悔，但係我都係建議大家跟第一隻就得㗎啦。其實呢隻第二隻鳥結糖整起就係咁樣㗎啦，切出嚟係最靚嘅。我諗適合啲唔夠牙力咬果仁嗰啲人食咯。但係我會覺得呢，食鳥結糖冇原粒杏仁呢，咬落去好香嘅感覺，其實真係失去咗鳥結糖嘅靈魂啦。而家呢，就整第三隻鳥結糖啦。咁我呢一隻呢都有落白朱古力嘅，但係其實我覺得都係唔需要嘅。白朱古力呢，你唔使落就得㗎啦，因為落咗都唔係好覺食到啲白朱古力味嘅，同埋呢白朱古力落去先㗎嘛，咁呢就好易黐底㗎，黐底會燶㗎嘛。如果我下次都落白朱古力的話呢，我可能會溶咗啲棉花糖先至落啲白朱古力落去溶佢咯。咁就無論如何呢，我呢個第三隻嘅鳥結糖係有落白朱古力嘅。咁呢就其他做法呢，就係一模一樣，又係烘咗啲果仁先啦，用110度烘15分鐘。然之後就將白朱古力啦溶咗，就連埋啲棉花糖撈勻咗，就再加埋啲奶粉。撈埋咗呢，就再加埋啲杏仁落去嘅。咁你哋都見到呢，其實真係黐得好緊要嘅。咁呢，睇到個鑊呢，不過呢，食過呢三隻鳥結糖嘅人呢，就叫我下次煮呢，就要煮第三隻喎。話第三隻係覺得最好喎。咁但係呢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嘅，但係要有心理準備，真係好黐咯。嗰張紙呢，即係牛油紙呢，係好難搣嘅。咁你哋真係要落足晒啲奶粉喺個牛油紙度，咁先至包嗰啲鳥結糖落去，攤凍咗先至慢慢搣開啲牛油紙咯。咁總之呢，就係如果想簡單啲，又第一次整，冇咁易失手，又唔會好油，咁係跟第一隻整就最好噶啦。第二隻鳥結糖呢，我就真係覺得個質感唔夠好啦，就唔建議大家跟嚟做啦。呢隻呢，第三隻切起晒呢，就係咁嘅樣嘅，就都係軟身嘅。切起咗嘅鳥結糖呢，我就唔會一嚿一嚿搭埋佢噶啦，咁會黐埋一嚿噶。咁我照樣呢，就平放
包住佢。我唔會一粒一粒包啲鳥結糖嘅，因為其實呢，你一整起出嚟呢，好快食完㗎啦。你包呢就包好耐嘅，你逐粒逐粒包。除非你送禮俾人啦，如果你自己屋企人食或者啲 friend 食呢，都唔需要逐粒逐粒包咯。我自己就覺得。另外想提提大家呢，如果買棉花糖嘅時候呢，細粒嗰啲會好啲嘅，會易溶一啲，咁就唔使等咁耐咯，唔使撈咁耐咯。咁就唔好買有顏色嘅棉花糖啦，因為有顏色嘅棉花糖呢，煮出嚟會深色咗好多呢，啲色好難睇嘅。咁另外呢，就有啲棉花糖個質素呢，就唔及呢一隻牌子。呢隻牌子嘅棉花糖呢，係會溶得好過另外一啲牌子嘅。